好，歡迎大家嚟到馬場大師學專攻美場嘅節目時間啦。星期三嘅晚上啦，咁繼續有呢個谷草嘅賽事啦，咁有9場嘅賽事。咁啊潘頓就停賽啦，咁啊所以今次賽事就見唔到呢位一哥就喺陣上邊出現啦嚇。咁啊至於尾場呢，就安排咗一場咧3班1200米嘅賽事，而呢一組咧嗱望落去的而且確就水準上咧的而且確就唔係真係好高啊，即係因為有近績嘅馬就唔多啦，咁啊亦都係即係叫做贏過嘅，亦都係一隻4班上3班嘅輕功猛男，而喺原班入邊跑過入嚟前4名嘅馬亦都唔多啦，好似時尚風趣啊、金匯星星啊呢啲都係一啲只係跑第2、第3咁啊，對於頭馬威脅又唔算話好大嘅嘅馬喺呢場賽事上陣啦，咁啊形成呢場賽事俾我感覺咧水準就唔算話好高，咁揀馬方面咧的而且確咧係有少少就係即係混亂嘅情況出現嘅，咁啊所以咧都唔容易去處理啊，咁啊馬膽方面就我自己揀隻比較輕磅啲嘅馬啦，12號馬嘅勁進非凡啦，咁呢隻馬嚟到香港之後咧，其實好快已經有表現㗎，尤其喺谷草方面，咁只不過咧跑嚟跑去咧咁都好似最叻都係跑第3，咁啊今季裏邊咧其實個整體表現上方面咧都係以谷草1200米較好咁啊，叫做近呢5次跑咧都全部有獎金啦，咁啊個距離咧其實咧就輸得起嚟咧就唔算話好遠，都曾經試過2場咧跑第3咧翻到嚟咧只係輸4分3馬位啦，叫做就個檔位唔係太好情況之下都追到翻上嚟啦，輸4分3馬位，咁啊水準上咧亦都唔算話好差嘅啫，因為咧譬如好似即係喺呢一個嘅1月份裏邊1月尾啦，輸嗰場賽事入邊咧頭馬就美麗緣分，大家都知勁啦，跑第2嘅天竺貓咁之後咧，哇喺3班不斷喺1200米裏邊上名同頭馬，咁啊至於跑第3名嘅勁進非凡咧，只係輸俾佢哋4分3馬位咁計咧，咁只要即係呢一組實力方面咧，冇一啲好似美麗緣分啊、天竺貓啲咁勁嘅馬喺度嘅話咧，咁變咗佢咧就可能咧會有一個比較上風啲嘅優勢，同埋咧今次嚟講個副榜咧，咁啊雖然個評分佢哋同上場冇減到啦，但係因為今次頂榜方面咧，即係頂分方面咧有一隻咧79分嘅方頭武士喺度嘅話咧，令到佢60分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只係需要孭116磅嘅話咧，比上次咧120磅再輕多少少嘅，咁啊可能隻實力上又唔算話真係太勁太好嘅話咧，磅位方面咧咁啊都幾緊要嚇，唔好睇少呢4磅啊，可能孭少呢4磅咧，末段衝起上嚟咧，可能特別勁都唔出奇㗎。咁啊，今次排過9檔，咁以往嚟講佢試過排10檔、12檔都追得好嘅話，9檔絕對唔會話好大嘅困難啦，A 跑道咁啊，希望就係以往啲 A 啦，咁啊 A 跑道外邊冚咧，亦都係較為好啲嘅，咁所以今次咧，我自己覺得咧，呢一隻勁進非凡咧，就係今次咧，即係佢跑咁多次裏邊咧，叫做咧就較好嘅機會咧，可以出頭嘅時間啦，因為對手實在咧真係比較弱啲，咁啊，而呢隻12號馬勁進非凡做膽啦，我估計佢都唔會話係熱門㗎啦，我諗7-8倍之間一定會有嘅，咁所以咧攞呢隻馬做膽咧，咁我覺得咧都會咧有一隻搏嘅餘地啦，又有少少賠率，咁啊就揀呢隻12號馬勁進非凡做呢個馬膽啦嚇。配角方面啊，就揀翻上次跑2、3名嘅時順風趣啦，同埋呢一隻嘅金匯星星啦。咁兩隻馬其實喺3班，我相信都唔係一啲咩好超嘅馬嚟㗎啦，都係真係跑翻自己嘅本分啦。只要對手稍為失準啦，又或者嗰組嘅實力唔係太強嘅話咧，咁基本上咧佢哋都可以咧走得入前2名啊、前3名呢啲位置度㗎啦。咁上一場啦，一齊咧都喺呢一組嘅3班叫較次嘅一組嘅賽事入邊咧，跑到第2、第3啦，輸俾傑出漢子，咁傑出漢子一落嚟。由2班落3班咧，咩重磅都贏到佢哋嘅話咧，即係明顯見到呢兩隻馬其實咧喺嗰個能力上咧，的而且確咧就唔算話喺3班好超嘅情況啦。咁但係咧就面對住呢隻對手嚟計咧，又的而且確咧喺度咧又會稱高翻少少嘅。咁當中啦，好似時尚風趣咁，其實路程方面咧都係以呢個谷草1200米較為好啲㗎啦。咁啊，今次亦都見到咧冇乜話好即係明顯嘅放頭馬喺度㗎，即係你會唔會諗到即係或者方頭武士會唔會再一次喺外邊殺入嚟放咧？我估咁形勢上都有咁嘅機會嘅。咁佢咪跟住佢一齊埋嚟嘅話咧，咁變咗咧其實早段咧時尚風趣咧喺嗰個處理上咧就唔算話好困難。即使喺檔位方面咧就較上次為外少少啦，排8檔。咁但係喺內側嘅馬方面咧就唔見得話好快嘅啫。咁所以你應該都可以埋到嚟。情況就等同金匯星星咧，亦都有咁嘅情況。上一次咧就個2檔就
首一嘅5、6位之間啦。咁次七檔嘅話咧，我相信早段咧佢都係會留得預期較後少少㗎啦。咁喺外邊要衝嘅話咧，相信亦都係咧機會咧，亦都唔會話真係同上次個距離爭咁遠嘅。咁所以兩隻馬咧，我自己都覺得咧一拼就攞埋啦。始終都係呢個路程比較準啲嘅馬啊嘛。咁至於第四嘅配腳方面咧，一直都即係再諗啦。咁範圍上咧會有方頭武士啦，呢一隻金髮盛世啦，甚至乎風雲武士啊、輕功猛男呢啲都係範圍入邊嘅。咁最後我揀咗輕功猛男啦，因為始終佢側身啦，同埋上一場即係過嚟呢一個嘅谷草啦，跑呢個1200米咧，一條直路咧就殺晒啦。咁雖然以往都跑過谷草，咁但係落4班孭重磅，但係咧個姿態上方面，你嘅對手方面就唔叻啊，飛黃勁者呢啲就唔係話好叻嘅馬。咁但係喺個姿態上咧，佢係游刃有餘，同埋咧贏起嚟咧都幾篤定下嘅。咁所以呢隻馬咧，可能真係始終之前未係好成熟啦。但係一成熟咗之後咧，其實咧佢都係只係即係展現佢啱啱佢嗰個即係嗰個實力嘅啫。咁上翻3班，咁我覺得呢隻馬似個3班都跑近過嘅話咧，今次排個6檔嘅話就唔使話好似上次咁後，又都可以有早段咧守到啲5、6位有 cover 嘅話咧，咁應該都會幾好跑嘅。咁何永年啦，咁啊都講咗話下季就唔會就留喺個香港跑㗎啦，咁啊應該都會即係有馬喺手嘅都盡量跑啦。咁啊輝哥對佢都亦都算係唔錯，食到整啲好嘢俾佢㗎嘛。咁睇隻輕功猛男即係會唔會可以咧就即係幫佢可以繼續同阿輝哥有談馬進帳啦。咁呢隻咧我都覺得咧喺冷門上或者個飛數上咧會略為即係大家會忽視嘅馬咧，呢隻馬會有啲賠率情況之下咧，可以考慮下呢隻馬咧作為配腳，甚至乎咧你話搏下 win 咧我都唔反對，因為我覺得呢隻馬咧其實潛力上咧佢係未見盡嘅，呢隻馬都係可以考慮。咁所以咧今次咧專攻尾場賽事方面啦，馬膽咧12號馬嘅勁進非凡啦，配腳方面咧就揀4號馬嘅時尚風趣，另外8號馬金匯星星同埋9號馬嘅輕功猛男啦。咁啊，其餘啲馬方面咧，你話好似方唐武士啦，又唔好彩執到11檔啦。早段又係有機會咧喺早段用多場用多啲嘅情況之下咧，翻到嚟末段咧又有好似上次咁嘅情況咧，埋門有啲力弱咁嘅情況啊。同埋今次嚟講咧，我相信今次咧早段咧都會有啲馬頂佢，冇話咁上次咁容易咧可以埋到嚟放㗎啦。咁所以今次咧，我覺得個機會上咧就一般啲啦嚇。超開心暫時又要等下時間先啦，成熟程度亦都未太足嘅話咧，機會都係一般啲。仍然威風咧，似乎喺1200米谷草方面咧，嗰個速度啊或者嗰個性能上咧，應該就唔係話太夠嘅。咁所以今場嚟講咧，亦都唔中意兼埋又埋外檔啦。咁今日盛世咧個班就唔係好有利㗎啦，跑3班咁啊4班始終就上風啲。咁但係今次得到個2檔咧就會幾好跑嘅。咁啊預計咧佢都有機會走咗出嚟先啦。然後睇下外邊咧，譬如方度武士呢啲會埋嚟嘅話咧，咁變咗咧佢又有機會咧有馬放嘅，咁啊有 cover 啦，冇馬放嘅自己放亦都可以嘅。咁所以咧呢隻咧我都覺得你如果揀呢隻做腳咧，亦都可以。只不過咧，我覺得個能力上咧，佢喺3班真係唔係話好強情況之下咧，加埋用董明朗咧同阿威哥合作咧，又好似唔算話係一個好好嘅拍檔，即係嗰個配搭情況之下咧，咁變咗咧頭4選我揀唔到隻馬。咁但係你話5、6選啊，即係做下3唔咗食咗腳嘅話咧，呢隻都係可以考慮㗎嚇。咁啊，自力更新啦，咁啊曾經都試過近過啦，咁但係就始終即係嗰個健康方面咧，一直都唔算話好穩定啦。咁啊都係盡量跑啦。咁呢啲馬都係冇乜特點捉㗎啦。咁啊懶嘅你咪拖埋咯。咁啊呢啲都冇乜特別話即係保留㗎啦嚇。咁但係1200咧，我都仍然佢咧略為嫌短啲嘅。我相信佢都係跑翻1厘咧會比較好啲。風雲武士咧都係可以考慮嘅馬嘅範圍啊。咁但係一隻馬嘅性能轉咗嘅話咧，下後追嘅話咧，咁追上嚟咧，亦都最多都係啲445嘅位置度。我就期望佢咧就再減多少少分啦，去到季尾咧睇下可唔可以落到4班咧就搏一場，有機會會大啲。喺3班咧佢個能力上咧都係有啲勉強啲嘅，咁所以今次都唔揀住啦。咁運籌帷幄同埋呢隻嘅自動自覺，暫時兩隻馬嘅進度咧就唔算話即係十分之理想嘅，咁所以咧今次亦都唔揀住啦。咁所以今次咧專攻尾場嘅推介入邊啊，再重複多一次啦。馬膽方面就12號馬嘅勁進非凡啦，配腳方面咧就係4號馬嘅時尚風趣、8號馬嘅金匯星星同埋9號馬嘅輕功猛男啊，12膽。拖呢一個4號、8號、9號咧就今次專攻尾場推介嚟嘅，咁睇下大家啱唔啱心水啦嚇。好啦，咁啊今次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希望大家可以咧 comment、like and share 我哋馬場大小學啦。最重要嘅就係如果睇緊個片段嘅朋友，如果未訂閱嘅話咧，記得撳一撳個訂閱啦嚇。去到今個星期日啦，咁將會有呢一個嘅11場賽事有新馬賽，雖然唔係話好多啦。咁另外啦，
聽晚咧亦都會繼續咧會有呢一個賽前嘅節目嘅分析嘅節目啦。咁啊，阿峰哥我未知道翻到嚟未啊？如果未翻到嚟嘅話咧，都可能我自己改嚿做先。如果翻到嚟嘅話咧，咁啊同阿峰哥一齊咧又可以做節目，又再講下佢咧喺澳洲咧啲買馬嘅啲經歷咧，同大家分享下啊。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多謝大家收聽，拜拜。